日就煎豬扒啦，一陣間加啲番茄落去做一個汁，咁好正㗎啦，餸飯一流，最簡單嘅餸菜之一啊！咁落咗啲番茄啦，落咗少少調味啦，有啲茄汁少少，落咗少少糖，咁樣咧等佢煎完啦，頭先煎完兩邊啦，未熟㗎嘛，咁就要回一回佢啦，用啲茄汁，咁順便煮埋啲番茄熟就可以撈汁咁樣食飯啦，去整一個番茄豬扒飯。見到慢慢煮溶嗰啲番茄汁回落去啲豬扒度咧，就更加入味啦。咁因為驚唔熟啦，咁就再整佢耐啲啊！我冇落嗰啲洋葱嗰啲㗎，淨係落薑蒜，係啦，咁都好夠味㗎啦，係啦。咁一陣間上碟再俾大家睇，咁就完成啦。係咪啲色水好靚咧？咁一陣間用鉸剪剪一塊塊就方便老人家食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就係煮呢個快飯豬扒飯，就係咁多啦。